明唔明啊？明嘅話咧，你話俾我知吓。明嘅話俾我知。係啊，我係移咗民嘅吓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移民有咩問題呢？冇人連咪喎。民眾係咪中山啊？民眾係中山嘅。民眾以前係一個鎮，由於太落後啦，所以就乜嘢咯？民眾唔係一個鎮咩？以前係一個鎮，但係而家唔係啊！好彩移民去中山湛江，湛江唔窮噶，湛江真係唔窮噶。到底得未呢？我而家等緊你噶喎，姐姐。有冇諗過去揾你嘅親生父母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覺得我應唔應該去揾我親生父母啊？嗱，我今年呢，多謝你啊，小菜菜，我今年都40歲啦，係咪？我唔知道我嘅親生父母仲尚唔尚在人間。祈求原諒我，如情隨夢去，你不要計。你話俾我知啊，我應唔應該去啊？我唔知道應唔應該去啊。其實我好好奇㗎。嗱，我差唔多我嚟到茂名噶啦。如果我要去打聽嘅，我應該點樣去打聽呢？我唔知道噶，其實好好奇啊。去唔去啊？生存了好多花，藏进了满头白发，记忆中的小脚丫，肉嘟嘟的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。去唔去啊？其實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轻。去唔去啊？有冇人可以連下我，覆下我啊？去唔去啊？到底？滿腦子都是孩子哭了笑了，時間都去哪兒了？還沒好好看看你，眼睛就花。你好啊，朱茵，做咩啊，朱茵？我覺得你即係我屬於個人建議啫。我係你我就唔揾啦。咁耐啦，人哋有心就早揾你啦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唔知道我喺邊度噶。唔關事嘅，如果佢係有心嘅話，點都會諗辦法去揾噶。我覺得你只需要對你而家嘅父母好就好啦。即係如果我係你嘅話，但係你唔會好奇嘅咩？呢個我唔好奇。當佢拋低我嘅情況底下，我而家有個錫我嘅老豆老母，我就一定會對我老豆老母好。我錫佢哋，但係都會好奇㗎。我唔好奇。一陣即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，如果我去揾佢還尚在嘅情況底下，咁人哋會點諗你無啦啦突然間出現喎？我係有得揾，我早已經係登廣告成咁樣去揾啦。我係咁諗㗎。點會呢？你好啊，空，你好啊。我都係被人收養嘅。啊，你揾唔揾啊？我揾到，喺我讀6年班嗰時咧，我揾到。你點揾啊？但係嗱，而家咧我就嚟到，我仲有2個鐘咧，我就可以去到梅綠噶啦。我本身係一對孖女嚟嘅，咁我親生父母咧就分別俾咗2家人收養我哋。嗯。咁我讀小學6年級嗰時咧，我認到我嘅孖生細妹。咁我孖生細妹咧，佢嘅養父咧就識我親生父母嘅。嗯。跟住佢養父就同我哋講，俾電話我哋打俾佢。跟住我哋都有同佢食飯，但係我即係感覺到一啲都冇親情咯。唔係啊，佢根本都唔識我。我出世幾日咧，我就已經係